Hello， 各位好，我哋又翻到嚟 Pokemon 特别篇 Red 啦。咁今次咧就继续翻剧情啦。上次讲到咧，我哋嚟到呢个洞穴，呢个洞穴咧有一只150level嘅火降嘅。我就想咧试下打打佢，睇下会唔会打得赢先吓。因为佢呢一度咧触发到阿 Red 嘅一个剧情嘅，但我唔知呢个剧情系咪系呢个剧情系需要我打呢个150level嘅虫啊，定还是其实佢有其他路咧？系啦，唔理点都好，我都想试一试。睇下可唔可以打得赢火降，因为我哋上次咧系有少少机会打得赢嘅。咁我哋即管嚟啦，我首先咧就会先用比加超摆头嘅。好嚟啦，先攞个碧欧，再攞个电磁波。咁啊，接住嗰击冇中啊，非常好啊。咁依家咧就到我嘅回合啦。咁点解佢会扣咗血嘅？啊，因为头先碧欧咗。佢用嘅系尖石攻击，咁我哋就冇咩特别啦，可以。求其用一招啦吓，热风两期二花用寄生种子啊！唉，被人吹死咗。火降嘅话就系怕水同埋怕呢个水或者格斗啊。咁我哋用格斗啦，因为格斗最高攻。哎，唔系、啊，火降啊嘛系嘛？火降唔系怕格斗咩？剛才他好像沒有顯示格鬥的，但是我沒有機用了。欸，混亂混亂，暗影球、神聖之火、三拳石，嘩，沒了沒了沒了。想想先，其實最有效都是用這個奇異花去寄生種子，都是這個戰略，都是這個策略的了。 OK，哇，中了这一下，不要紧啊，催眠我快过去了，但我不中了，可惜。 OK， 那既然我们原本就快过去，我们就不如用弹弹去加速睡眠它啦。这里哇，为什么又是抢速度啊？这里刚才明明我快一点，神圣之火有大地之力，已经试晒佢啲技能啦。大概神圣之火、大地之力同埋尖石攻击。点解嘅？蛋蛋唔系加速特性噶，在阳光下提高速度。唔通佢咁啱全部 van 出嚟嗰啲都快速过我？唔会咁啱啩？咁既然系我哋继续比加超算啦。同埋点解佢打我比加超嘅时候唔用大地之力嘅？有啲阴谋喎，点解佢唔用大地之力嘅？神圣之火啦，冇咩特别。催眠啊，唔够佢快呢度。哦，中埋奇异花催眠。哦，冇啦冇啦。好，再嚟个大地之力，系应该用大地之力先啱啊嘛。啊，都系唔够佢快。究竟系咩原因呢？明明头先系啱，头先系快过佢。尖石攻击冇中，哦，中咗。呢个尖石攻击咧，其实咧系后世代先有嘅，呢啲旧嘅世代咧系冇嘅。佢应该系自己整出嚟，同埋你见到个特效个效果啦，个动画效果咧，其实你都系未见过一招技能嚟。吓，系有啲石咁样向上飞，热风唔得，佢命中率咁高嘅，点解佢啲热风？哎，嗱，快过去啦！睇嚟系抽速度啊！只要我蛋蛋高咧少少，一定快过佢呢啲嘢。哇，咁快射，搞到我想升一升嘅蛋蛋咯。哦 ，OK， 我哋升一升嘅蛋蛋，既然系咁，但系点样升化咧？我想知道，可以点样升嘅蛋蛋？搞掂，哎，呢只赢到，加咗几多啊？头先好似220几啊！加咗应该唔定六啦，升得太揿得太快，所以我睇唔切。嚟啦，应该就快过去啦，可以。好、哦，都系快唔过。诶、欸，快过啦，快过啦。OK。寄生种子冇写啦。OK， 寄生种子，呼呼大睡。中啊 ，perfect。呢个时候就换只三拳石。三拳石，大地之力 ，OK。我哋换奇异花，之后再用化石飞龙。
哇，用神圣之火，搞错啊！都要用 Fake Out， 跟住再用，再换啊，冇得换啦，冇得换啦。OK， 尖石攻击，我哋用弹丸再催眠。Nice， 你搞掂啦，咁就应该。哇，热风，唔系话，唔通反败为胜？哎，搞掂，4600劲，点点点，乜都冇，即系话其实呢度，喂，如果我捉咗咪等先，我身上有大师球嘅话是话，我啱先醒咗有大师球喺身，既然系咁，不如我哋捉咗去试一试先，150咧，哇，我一个差唔多50几咧，已经系最高咧嘅。精灵训练家，如果捉到一只150咧嘅话咧，哇！即刻由困难难度变成简单难度喎。老实讲，有冇人有玩过，跟住有考虑过呢个问题？唔要了，小光，你嘅三拳醒要俾我雪藏。好，我哋即管用呢个大师球捉一捉睇下啦。OK， 一捉咗啊，真系的确系咯，仲要捉到150咧。哇，系咯，火焗，哇，加工减速度408特工啊 ，Oh my god！ 我啱先醒起话我大师球喺身，有冇人有玩呢只 game 完，有玩呢只 game 完之后系会捉呢只嘢，定还是冇捉到，见到咁高咧唔想理嘅？加防减特工，唔好咁。不过其实我都不会捉啦，因为我都很少会用呢啲神兽，好少用，所以就由得佢先啦，摆喺嗰度。即管向呢个方向行啊，系咪有啲路我未行，行漏咗咧？会唔会有啲路我行漏咗？都有叫，喂，系咪呢只啊？就系、是、个剧情系呢一个啊，唔系火哥，应该呢条友喎。啲人嚟又打超梦嘅，佢仲57咧。换只奇异花先，弹弹催眠中 ，nice。哎呀，我奇异花死咗八支，做乜换只奇异花走低能？仲有机会啊，赢啊赢啊！哦，弹弹再催眠中 ，nice。电之力催眠再电之力，佢用瞬间失忆。又用瞬间失忆，出面 nice， 再自然之力，再自然之力，又瞬间失忆，再出面，佢咪冇技打啊？唔会啊，佢有招超能力噶，出面，我赢啦要，唯一一只打得赢嘅就系招梦梦咯，系咪？好，搞掂你啦，招梦梦 ，oh no， 啊！我系超梦，系咁追住我嚟啦，穷追猛打，对住阿 Red。嗯？哇！下一班，哈哈哈，好做得好啊！但你今次一轮到我嚟救你，下一班我哋必须走啦。应该走嘅系你啊，我要处理毒入边嗰畜生啊！超梦梦，佢传送走咗，唔系佢仲喺度啊！超梦而家必须咧俾人打低，等先下一班。哦，佢要为佢做出嚟嘅一个生物兵器咧，系负责啦啊！因为咧下一把咧系由啊唔系黐线，超梦梦系由下一把咧制造出嚟嘅。你见你有睇上几集都知道啦，系啦，佢制造出嚟一个兵器嚟嘅。呢一个系火箭兵团嘅一个嘅任务嚟啦，其中一个计划。好 ，OK 啦，我哋望一望嗰个嘅。超梦梦喺边先 ？OK， 其实真系、哦，点解呢度会有一只火干？我有大师球喺身，一夜捉咗佢咪，即刻劲易玩啊！成只 game， 好，不过相信大家都应该唔会想睇我咩啦，睇我用呢一只咁强劲嘅神兽，因为实在太强啦。见啦。平均大概50零呢嘅训练家用一支150呢嘅虫，咦唔系喎，可能我都控制唔到嗰只嘅火果都未顶，
啊，会唔会怪错咗佢？其实我唔应，我应该系操控唔到佢喎。试下先，我哋我喺呢个位 save， 测试一下究竟我捉咗呢只火焗，我用唔用到呢？系啦，唔睇任何能力值啦。大地之力一样用得，佢系咪闪光嚟噶？哦，唔系，我就系闪光嚟，应该唔系啦。OK， 哇，好劲喎！点解又系减特工嘅？啊，你注定减特工喎。OK， 咁我哋冇怪错到啦，系啦，呢一度有少少问题。好，我哋就继续揾下，下把出嚟咯，系嘛？电击兽。咦，佢咁癫嘅，佢认为咧系我造成咗呢个混乱，我呢个电击兽以为系我搞出嚟啊，唔系我搞嘅朋友，你搞错咗啦，即系应该向呢度行啊，外兽，外兽打我，佢顶我，啊太沙顶啦，呢度啊，应该过洞穴啊，嚟多后，唔系我做噶，嚟多后，哈宝宝，搞掂下巴。啊！哈伯，你嘅手臂呢一、這个就系我点解咧？一定要打低超梦。超梦系一个咧由梦梦咧细胞造成嘅一只基因嘅精灵。而咧我哋咧获得嘅少量梦梦细胞当中咧，冇可能制造出完整啊！所以我喺入面咧加入咗人类嘅细胞。人类细胞标噶，我自己手臂嘅。后果咧就系咧包含咗变异嘅超梦嘅细胞入咗个手臂，好快咧手臂咧将会变成废手。最终超梦梦嘅细胞将会完全控制我嘅身体，冇可能噶。啊，希望系咁啊！但系呢啲共享嘅细胞咧，至少会俾我同超梦梦知道对方咧喺附近呢一个叫做咧共振效应。所以咧，火之兵团咧称之我为半途，等佢哋咧将我追到天涯海角啦。有咩嘢吓到我？我唔会咧俾你卷入我咧制造嘅麻烦。我了解你。你咧唔会退缩嘅人啊，所以我好抱歉咧，事情发展到呢个地步。哦，你无端端同你打，仲要得27呢？你试谂下，如果我捉到一只150呢嘅火焰，你仲会同我打孖下吧？我已经得到咗世界咯。我如果捉到150呢嘅火焰嘅话，唔好傻啦，哈伯，边个傻啊？听住啊，呢一个咧唔系你有一次。嘅有趣冒险啊！如果我今日唔打低超梦，一座一座城咧将会摧毁，就好似呢一座啊！你会系一个伟大嘅精灵训练师嚟嘅。再见，下一班呢度啊？系咪呢度咧？我都唔知道。好，定系呢个啊？呢、這个？你仲未够强大喎？唔系呢个。唔系呢个嘅话，咁即系话去翻头先左上嗰个洞穴咯，我谂系。唔系我喺呢度喎 ，OK。好啦，睇个款应该系要同超梦梦打啦，我哋又派出我哋最强嘅蛋蛋。想同我打，真系嘅催眠，自然之力。大镬，唔系洞穴，冇黑暗球，暗影球先啱啊！哇，系咁，我瞬间失忆个朋友仔。做个寄生种子先，再换翻蓝蛋，再落个念力，瞬间失忆催眠。咦，佢系咁用瞬间失忆嘅，超能力打到我噶应该。我用蛋蛋屈死佢超梦，搞掂。奇异花学大地之力啊，唔学咯，学唔好咧？大地之力地面可以打嘅系毒系岩石系。钢系、雷系，麻麻地唔学。OK， 能量球啊，哇！能量球要学，犀利呢条地。下一班，唔通你唔知咧会害死自己？哈哈，我知啊。你个大师球又俾大师球我，你有呢个咁地点解？我都系咁谂啊，但系咧增进得太快，我冇办法控制住佢。你一啲都冇变啊！当我第一次咧喺玉红市见到你咧，你嘅眼睛咧有一个同样嘅同情，你点知系我？我可以从你嘅伪装睇出啊！喺嗰时咧已经放弃咗作为馆主嘅位置，我加入咗火箭兵团。喺我嘅科学嘅好奇心嘅驱使底下，我咧完全咧毫无犹豫咁样咧用咗咧实验室入面嘅对象。但系你又唔同啦，你保护到咧梦梦咧唔受火箭兵团嘅伤害，你将已经学识咗咧唔信任人类嘅精灵变成盟友，
你咧令我咧为自己所作所为咧感到蒙羞。我咧受雇于火箭兵团创造咗一只咁嘅怪物，我做到啦。而嗰个怪物亦即系我。你就系我咧反对火箭兵团嘅原因，你系我力量同勇气嘅源泉。你令世界咧远离咗火箭兵团嘅伤害，靠晒你啊！千木仲喺嗰度，佢可能咧喺洞入边嘅其中一个。OK， 即系我而家要去收拾佢啊！我一系选择捉咗，一系选择杀咗佢。既然系咁，我哋当然系捉咗佢啦。系咪呢只啊？又唔系呢个呢、這个乜鬼嘢剧情嚟啊？唔知道啊，但系我哋迟啲再翻嚟啦。应该系呢度，诶，超梦肯定喺附近，佢已经阿 Red 已经预知咗俾我听啦，喺附近啊，好 ，OK， 我谂应该系喺呢度，呢条路真系好迷宫下，呢度，哦，睇嚟系黐喺呢度啦。呢度系嘛？喺呢度啦，咁入咁深入，仲唔喺呢度？有个窿喎、啊。呢度跳落去，系咪呢度？真系超宝梦喺度啦。其实我哋一个大师球就搞掂咗呢个剧情。根据我嘅估计，野生的超梦，诶、欸、避咗、啊，犀利喎，咁都避到，潘宝宝。哇，佢系咯，佢识精神强调啊！我哋测试一下，佢一开头咧电脑嘅操作咧就系、是、一开头见到黑属性一定会用黑住我嘅技能，我哋即刻换只蛋蛋睇下佢用唔用到。啊，点解你用反射壁噶？唔通第一下佢用反射壁？诶、欸，又唔系啊，应该蛋蛋瞬间失忆。喂，搞错啊！你咪知道我换重先至唔用超能力技噶。你睇下，我一用潘伯伯，佢即刻用超能力技喎，有笔喎、啊，啲精灵知道我出咩技喎、啊，对玩家好唔、啊，对玩家好唔公平喎、啊，有不公嘅情况出现，又用暗影球屈死超梦，对面，念力，我、哦、唔怪之得扣得咁快啦，啲 BP 佢用佢压力嘅特性、啊P P 啊 ，B P P， 出边，诶系啦，有技噶嘛佢超能力，李家超，冰欧，时光，好啦，未必够打啦，我觉得，跑水，精神强烈，第二花，花宝宝，赢了，搞掂，去啦大师球，诶、欸。你捉住咗超梦啦，下把你冇事啦。唉，我只需要咧休息一下啫。呢一个系超梦 O A O 系乜嘢嚟噶？含泪失去咗超梦，喂，我都想要啊！超梦下把俾我得唔得？超梦梦咧，一只咧非常恐怖嘅精灵，但系佢所作所为咧，只系一个咧啊，只系作为一个囚犯被困喺实验室。佢只系将人类咧视为傲慢残忍嘅新闻，但系咧，如果佢知道咧，并唔系所有人都残忍咁，又会点咧？我即刻咧就要去石英高原啦，哈哈哈哈！我手臂咧嘅痛感咧正在减轻紧，超梦梦系咪预备住咧？你嘅痛楚咧亦都慢慢减轻。我啱醒起咧一个好耐冇谂到嘅词语，呢个词语系我曾经向往嘅精灵训练师啊！一群咧一生咧都信任住佢哋嘅精灵嘅人。超梦梦，我哋仲有一段好著嘅旅行，哇！未知地图边张结束，白痴搞咗咁耐帮人。去帮人咧捉只精灵啊，帮阿下巴捉只超梦梦啊！我要去上半森林玩啊！好啦，小甜心 Honey 唔好咧玩太耐喎。好啊，妈咪。几个小时后，嗯，喂，小甜点，你喺出边做咩 ？Honey， 我哋个仔咧未翻嚟啊，五个钟啦。咩话？我去搵君莎，我去叫呢个君莎小姐过嚟。哦 ，Baby 你喺边啊？天将廿七，小王的礼物。OK， 咦、哎，我哋依然系 Red 嚟，我哋而家要去石英高原啊，真系冇咗，真系含泪啦，各位，真系含泪冇咗超梦梦，阿大师级仲要得翻一个，定系本身都系得一个咧？只不过系
劇情上俾咗一個去捉嗰只超萌萌。好啦，咁今集时间玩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继续呢个特别篇 rap 啦。咁啊，几经辛苦，终于破解咗呢一个剧情，亦都唔算话点卡关啦，同埋亦都发现到一个有趣嘅问题啦，就系、是、你可以捉到一只150厘嘅虫，系啦，从此你完全唔会有任何嘅难度去玩呢只 game。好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